Hello， 各位粉絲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你哋嘅好朋友 Leon。最近咧好多 fans 朋友私信Leon話想揾靠近口岸可以短租嘅樓盤有冇啦？嗱，今日佢就出嚟啦！嗱，今日介紹嗰套單位咧就係喺我哋口岸天地背後嘅屋苑，總共係500尺嘅。而家咧業主就係掛2600嘅啫。嗱，裏邊咧你所見到嘅家私家電全部都係配齊晒，你到時租咗嚟咧直接就可以拎翻入住啦。嗱，套房咧究竟係點樣咧？我哋事不宜遲啦，隨便。OK， 上到嚟屋苑呢度啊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 lift 位啦，總共係4個 lift，22伙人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今日介紹嘅單位啦。呢套單位咧，嗱入門口呢度咧就有我哋一個隱藏式嘅一個鞋櫃。嗱，如果咧你鞋比較多咧，呢邊咧有個位置都可以自己嘅，因為對面都已經係咁樣嘅操作噶啦。嗱，如果唔講嘅話，你知唔知洗手間喺邊度啊？洗手間咧都係一個隱藏式嘅。嗱，呢邊咧一個涼霸啦，跟住一個智能馬桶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沖涼房嘅一個位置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沖涼房嘅位置啊。沖涼房嘅位置咧，空間都係十分疏鬆嘅。嗱，你睇我伸長隻手，空間都係夠嘅，都未掂到道門嘅。嗱，呢個空間咧，沖涼話都係比較之闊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電熱水器啦。跟住呢度就係我哋一個洗手台嘅位置啦，風筒啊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嗱，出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一個位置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隱藏式嘅一個雪櫃嘅位置啦。嗱，到時咧自己買啲食材啊翻嚟自己煮。嗱，呢邊咧就係用電磁爐嘅，電磁爐啊、油煙機啊呢啲都係配嘅。出到嚟咧，呢邊咧全部都係業主已經配齊晒，你到時咧就直接拎幾件衫就去拎翻入住噶啦。嗱，如果咧喺香港呢種500尺嘅單位咧，兼且仲要有咁靚嘅海景咧，要租到幾多？起碼都要，我估計起碼都要成皮以上啦。嗱，我哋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九洲港碼頭啦。如果平時放假想去島上放鬆啊，可以坐船去到我哋桂山島啊、愛伶丁島啊呢啲咁嘅位置，可以去嘆下世界咯。嗱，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拱北嘅口岸啦。仲可以睇到少少我哋澳門嘅一個夜景嘅。嗱，如果你週末咧都可以放張凳喺度望下海邊嘅海景，都係十分之舒適嘅。嗱，呢邊咧仲有我哋一個滾筒嘅一個洗衣機、衣櫃啊呢啲全部都已經有配好噶啦。嗱，而家咧呢套單位咧業主就係放2600一個月嘅。嗱，到時咧水啊、電啊、停車費啊、物業費啊呢啲都係要租客自己去。都係要租客呢邊去自己去負責嘅。嗱，呢邊咧業主就可以短租3個月啦、6個月、9個月，甚至1年都係冇問題嘅，就睇你哋自己選擇啦。就可以俾自己一個冷靜期咯，一個珠海同香港嘅生活節奏就啱啱自己。仲有就係呢邊咧業主就係要俾2個月按金嘅，跟住俾1個月租金就可以拎返入住啦，就係冇問題嘅。呢個小區咧背後行幾分鐘咧就係我哋一個口岸天地啦。跟住到時咧就可以喺口岸天地咧坐金巴翻到我哋香港都係冇問題嘅。你到時咧可以沿住情侶路，總長咧就係55公里嘅，可以去到我哋漁女啊、日月貝啊、石景山公園啦，甚至我哋一個而家最 hit 嘅一個城市陽台都係可以行嘅。沿住我哋情侶路可以一直去到我哋唐家嘅位置都係冇問題嘅。沿路嘅一個旅遊景點都係十分之多嘅。如果咧你對呢套500尺嘅單位感興趣嘅話，可以隨時聯繫Leon或者加 WhatsApp， 我將詳細資料發俾你，我帶你實地睇樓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